好，今日就輪到介紹呢一個瑞典天鐵同埋利比亞嘅隕石。咁利比亞隕石呢，就係一嚿隕石喺空中爆炸，然之後呢有成1600度咁極端嘅高溫，然之後佢先至跌咗落去撒哈拉沙漠嘅表面，咁迅速去冷卻而形成嘅。咁呢個就能量超級高㗎啦。咁天鐵又係啦，我哋呢一隻天鐵呢係瑞典嘅正宗，而唔係嗰個叫做阿勒泰。阿勒泰天鐵呢，其實我自己都有買，但係就好少，因為其實而家市場上翻嘅絕大部分都係阿勒泰天鐵，而瑞典天鐵呢，一般呢都係只有以前嘅，因為而家瑞典天鐵好老實，真係銷聲匿跡咁滯㗎啦，有嘅都係人哋啲貨尾，即係。或者係好似我哋呢啲咁儲咗喺度嘅，然之後再賣嘅，所以其實咧係基本上你比呢個瑞典天鐵係真係少之又少。咁我就同大家講一講呢個瑞典天鐵先。我哋賣嘅瑞典天鐵咧，啲紋係咁嘅樣嘅，係咁嘅樣嘅。咁阿勒泰天鐵咧就一定唔會係呢個紋㗎啦。咁你哋可以點樣驗證都冇問題嘅。呢一個絕對係瑞典天鐵。無論咩都好，你可以睇下佢哋嗰啲紋，你可以睇下佢啲紋，都係咁嘅樣嘅。好，咁就先講咗呢幾個吊墜先啦。咁有啲吊墜咧，就係有呢一個星星形嘅呢一個雙面嘅925純銀，因為我哋今日嗰啲全部都係925純銀㗎啦。而家銀都貴啦，佢呢一個係925純銀包邊嘅，咁上邊有一個白水晶嘅面啦，雙面嘅星星。咁平時你哋可以做吊墜又得，或者掛上手串上面用都得啊。呢個13mm 左右，咁一共咧就得返兩隻色嘅啫，有玫瑰金同埋藍色，有玫瑰金色同藍色瑞典天鐵。好，跟住下一個咧就係一個心心形狀嘅，都係雙面嘅，都係雙面嘅呢啲雙面嘅心心形狀嘅瑞典天鐵，每一粒咧都係獨一無二嘅紋咯。你見佢啲紋咧全部都係獨一無二嘅。咁呢一個係金色嘅，一個銀色有金色，跟然之後再去咧就有呢一個細粒星星形。頭先個係大星星，呢一個係細嘅星星。咁如果想知價錢嘅朋友咧，陣間咧呢段片後面咧，我會有一個價錢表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啦。好，呢一個咁樣嘅。有銀色啦，亦都有呢個金色。呢個 size 咧就細少少嘅，呢個 size 細少少，一樣可以做到吊墜嘅。即係如果你加條鏈，絕對零問題嘅。呢個1cm 左右啦。咁有金色同銀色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下一個咧就係呢個雙面紫色嘅，雙面紫都係925純銀嘅，11點幾 mm。咁佢有個大 size 嘅，大 size 就講緊去到都係雙面嘅16.9。呢個雙面咧係咁嘅樣嘅。嗱，呢個大衛星款啦，跟住然之後入邊啲紋咧，你哋可以睇嘅。雖然佢係紫色啦，全部冇晒㗎啦，真係紫色呢個都係大 size 得翻一個啫。細 size 我哋都仲有嘅呢一個925純銀，但係賣完都係冇㗎啦，因為瑞典天鐵都係嗰句。買少見少，真係有嘅價錢都好貴，因為剩翻低嘅瑞典天鐵，而家阿勒泰都唔平啦，唔好講瑞典嗱咁嘅樣嘅，因為瑞典天鐵係真係源自於瑞典嘅925純銀嘅金色星星鼓形嘅呢一個，都係吊墜為主啊！如果有啲朋友咧睇到呢度咧有興趣話，喂阿 K 你有冇啲單珠啊切個樣？我仲有嘅，但係真係唔多，唔係講笑。每啲顏色啊成啊，其實全部都真係越嚟越少，我都翻唔到啊瑞典天鐵。嗱，呢個貓頭鷹有好多朋友都買過㗎啦，呢個金色嘅925純銀托，呢個其實我幾中意嘅，因為個樣勁靚。佢仲有啲寫咧唔甩嘅，好犀利嘅呢個黐工幾好。呢一個係嗱咁樣嘅925純銀，跟住天鐵嗰啲紋有金色有銀色。好，跟住仲有兩個咧就心心形狀嘅，呢個係心心形狀，呢個係單面嘅呢個單面嘅。咁咧我哋用咗個龍蝦扣，如果你哋有即係有啲朋友話方便你哋可以勾落去啲手串用啦，或者勾喺邊度都可以咯。呢一個心形藍色嘅呢一個就，跟住仲有呢個咧就唔係龍蝦扣，呢一個就吊墜扣嚟嘅。呢個咧就咁嘅樣嘅，係一個好似人哋嗰啲星球咁樣咯，咁樣藍色嘅。好，呢個 size 會細啲啊，講明先。呢個 size 細啲，可唔可以做吊墜？可以，但係條頸鏈短啲就 OK 㗎啦，都係1cm 左右啦。呢個
好，咁就吊墜方面就講晒㗎啦。咁天鐵吊墜咧就係得呢一度嘅啫。天鐵耳環咧我就有一共得翻3款。第一款呢個大小 size 得金色嘅就係呢一個金色925純銀9.4mm 嘅一粒。你睇下兩粒完全係唔同紋路㗎。呢一個你哋望下可以細望。我拍呢段片咧就係想俾大家睇清楚啲，望清楚啲佢嗰啲紋就係咁啦。咁呢一個就係金色啦，咁我另外仲有黑色嘅，黑色咧就細 size 少少嘅，嗰個就金色，呢個就黑色嘅，黑色就細少少，因為嗰個係大 size，呢個係細 size，呢個係細粒啲嘅7.4mm，都係瑞典嘅天鐵，佢係黑色嘅 ，OK， 做咗個托，個面係卜卜面，頭先嗰個就大衛星面。呢個係大衛星面嚟嘅，所以金色得翻一對嘅咋，真係得翻一對。黑色咧都好似仲有2對，跟然之後呢度仲有個紫色嘅，但係紫色呢個咧都係圓面嚟嘅，都係圓面冇啦。呢個都真係冇得翻啦，呢一個因為真係價錢唔落啦，7.4mm 呢個得翻唔知1對定2對，呢個都係紫色嘅，呢個就好啦。咁就同嗰個一樣 size 嘅啫。好，跟然之後咧，天鐵我哋介紹到咁樣先啦，好冇？因為如果有啲朋友話喂我仲要啲咩單珠啊嗰啲，其實係有嘅，後台可以問我㗎，因為有 size 有唔同，可以加落去提升水晶能量。即係平時我今日打手牌啦，但係如果你係平時假設你哋呢啲鏈啊，我想加啲 decoration 啊，加啲成咧，你可以用天鐵嚟用。天鐵係提升水晶能量、辟邪擋煞、保平安嘅，非常之好。呢段片如果我交個字幕應該都幾劇，甩甩咳咳咁。不過係咁噶啦，阿 K 講嘢不嬲都急啲嘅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咁樣咧就過咗呢一個瑞典天鐵先。而家我要講嘅咧就輪到利比亞啦。利比亞咧其實咧吊墜咧我哋都係有賣嘅。你睇下呢一個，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先，係有氣泡㗎，絕對唔係嗰啲咩檸檬黃啊！大家望一望，呢一個係利比亞。睇到嘛？雙面嘅呢一個卜卜樣嘅，做咗個925純銀包邊大衛星面，呢一個係大衛星，粒粒都係咁嘅樣嘅，有辟邪擋煞、保平安之功效。咁佢咧同埋咧有啲朋友，如果你個財運啊，如果想增加嘅話，你哋都可以帶粒利比亞喎。利比亞咧基本上咧唔需要點樣刻意去消磁嘅，因為佢係隕石嚟嘅。隕石唔同水晶，水晶係必須要做消磁嘅。呢個係隕石類，所以有啲朋友話我長戴得唔得？得。係冇問題嘅，只不過就你留意銀如果氧化咗就要擦佢，你哋識㗎啦。跟住然之後就唔浸水啦，呢啲因為佢做咗包邊啦，925純銀，唔需要做消磁啊，都係嗰句，粒粒都係咁嘅樣，粒粒都咁嘅樣。呢一個我幾強推嘅，因為咧尤其是咧嚟緊7月份啊，有啲朋友話唔得，我平時咧收工啊呢啲時間我都擔心啊。平時有 feel 嗰啲朋友必須要帶利比亞，必須要帶天鐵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呢一個13mm 左右嘅13mm左右係咁上下啦，13 1.2 1.3嗰啲 size 嚟嘅，呢個價錢非常之低，168蚊一粒嘅啫，168一粒嘅啫，呢一個又夠厚，仲要925純銀呢一個。咁有啲朋友話我掉咗我都唔戴嘅，有冇手串啊或者成？有手鐲，我得翻3隻啫，真係多都冇啦，真係多都冇啦。咁呢一個咧就大少少嘅係咪啊？唔係喎。呢個54.9左右啦，54.9，因為呢個粗身少少10.2嘅呢一個，你亦見到咧一樣，佢隻隻都帶氣泡㗎，隻隻都帶有氣泡。因為有啲朋友特別中意利比亞㗎，特別中意利比亞嘅朋友可以收呢一個，顏色又靚。你見到中間嗰隻係最靚嘅，中間嗰隻應該 suppose 係最貴嘅，因為佢係最透身，佢係最透身，亦都係最靚嘅呢一隻。呢隻係最靚嘅，如果有朋友中意咧，可以收呢一隻，因為利比亞手鐲又係非常之少，54.5 size 就係得咁細啫。呢一個呢個998啦，好似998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呢兩隻就一樣價錢嘅，一個係53.2，細手嘅朋友可以戴，細手朋友可以戴啊，都係嗰句啊，長戴絕對冇問題㗎，絕對冇問題。除非你話我戴完之後瞓得唔好嘅，正常就唔會嘅。辟邪擋煞保平安，隕石嚟嘅呢一個。利比亞黃金隕石，好嘅，然之後呢個就55啦，頭先講咗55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呢個細手圍都唔差㗎，呢個細手圍都好透身㗎，圓筒形啊，圓碌碌形啊呢一個。呢兩隻咧就平啲嘅，600幾嘅咋
688係啦，所以係抵嘅呢兩隻。如果你哋啱嘅話，嗰隻就貴少少，因為佢本身黑價都貴啲。呢一個就900幾，同埋佢重身啲。OK，有啲朋友話喂，手鐲我又唔啱 size 喎，但係我又想帶利比亞，呢度有2條，都係得2條啫，都係得2條啫。因為要買晒啊，利比亞真係非常之好賣，唔係講笑。尤其是正貨嗱，你睇下呢個有其他啲礦物啊成喺度，因為佢沖落去極速冷卻咧，佢會側邊有周邊有好多嘢噶嘛。你睇下嗱咁樣嘅。有啲衝擊紋嘅呢一個，有衝擊紋嘅呢條都幾靚啊！呢條都幾好睇噶，講真。你睇下佢仲有呢啲啊，閃，粒都係氣泡狀。呢個 size 咧係講緊10點幾 mm，10點幾 mm 得一條啫。呢一個啱嘅598呢一個598。然之後仲有一條呢個大 size 顏色超級勁核爆靚13嘅呢一個13。佢呢個咧，你見佢咧好似有個聚寶盤咁樣嘅，聚寶盤咁樣嘅，佢本身就聚寶盤樣咁樣嘅。咁咧大 size 係大啲，但係佢粒咧都係一樣，佢係會有帶氣泡，但係佢乾淨少少，但係你放大睇都係一樣㗎啦。佢一樣有衝擊紋，一樣有氣泡。呢個係13mm 嘅利比亞，睇下睇唔睇到啲氣泡，各位朋友嗱就係咁啦。呢啲衝擊紋氣泡極速冷卻就會形成呢一種狀態啦。呢條13mm 嘅，講多次功效，招財旺嘅呢一個運氣非常之好，辟邪擋煞保平安，唔帶擺喺身都對你大家有幫助。呢一個就係咁靚啦，呢一條都哇！所以如果有啲朋友嗱，我今日介紹咗呢個手串啦、手鐲啦，甚至係吊墜啦，你哋有興趣不妨可以收下呢一個。呢條咧貴少少，1088呢一條13加嘅，但係講真，呢個黑價係絕對係性價比10級高啊！好，講到呢度咧就講完利比亞同埋瑞典天鐵啦，不知不覺間已經講12分鐘，唔緊要，我必須要推介呢一條，雖然利比亞同埋天鐵講完啦，呢條咧，哇！我喺工場睇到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眼都凸埋，真係好靚，唔係講笑。你睇下，佢係灰色嘅兔毛，灰銀兔毛，得一條就係呢一個，因為佢其實仲有嘅，但係咧我唔要佢其他嗰啲，因為佢哋擺鋪頭門口㗎，佢哋擺鋪頭門口賣嘅，咁咧。梗係高貨啦，絕對高貨啊！絕對高貨呢一條，我就係瞄到佢呢一個係靚到核爆，大家感受下嗰種靚。佢好吸引，佢係比黑銀鈦嘅銀，比銀髮晶嗰種灰色更加 sharp 醒，同埋好有型咯！真係我開光少少盞燈，因為我做直播咧，平時唔係好中意開到咁光嗱咁樣嘅。但係如果你咁樣睇咧，就可能會清楚啲。佢真係1 cc 1 cc 嘅，佢1 cc 得嚟咧，你睇下，哇！真係晶體又靚喎，最重要係佢晶體靚，真係正宗高貨嗱。同埋講多次啊，水星逆行咧，我係好強推各位朋友戴兔毛㗎。我自己咧平時都係戴兔毛，但係琴日我用過，所以我想俾佢休息下啦。你睇唔睇到呢個勁靚啊？你睇下呢啲，我想講而家好難揾到呢啲咁嘅礦物，你好難揾到純天然啊，保證可以出到香港證書嘅。所以朋友們，水星逆行，你哋想個人好啲，個氣場好啲，唔受水星逆行影響，必須要戴兔毛啊！朋友，就算你唔係揀呢條，揀其他都冇問題。你試過你就會知道，有好多朋友都試過都話係嘅，有幫助嘅戴兔毛嗱，真係勁靚啊！呢條得一條 size 10點幾 mm， 原本我想自留啊，不過問一問大家先，如果有興趣就收，如果冇咧我就自留。呢條2988，呢條2988，勁高質量，勁高質呢個。跟住後面咧有啲朋友，其實我唔係好記得有邊個朋友有問過我話有冇綠螢石嘅碗啊？咁咧呢兩隻咧就係我返工場嗰陣時咧，我就發覺揾到呢兩隻超級靚嘅。點解咁講？你睇下佢係紫色綠色㗎，勁透。呢兩隻都勁透，仲要一個碗形螢石咧。一般嚟講好難做到呢 shape 㗎。我以前返嗰啲咧都係好厚身，唔係太靚嘅。
係啦，咁啊螢石公主應該知啦，因為佢本身都收咗隻。咁咧呢兩隻咧，其實真係好乸吸引，我深信啊螢石公主都心諗頂又有，係冇錯，得兩隻啫，真係得兩隻，因為工場冇夠其他靚噶啦，真係講真。咁呢個呢啲炮，哇有條獵物，螢石就算你幾靚質量，越大 size 都一樣會有。所以點解我平時賣啲螢石，我咁強調話我賣高貨咧，就係咁解，因為我嗰啲全正體啊，即係冇任何嘢噶。就係咁啦，唔扣手嘅，輕微咯，唔算叫扣手啦。我覺得佢冇乜嘢，又唔會爛，又唔會成嘅呢一個，放心，唔會爆開嘅，因為佢冇嘢㗎。呢一個完全冇問題，本身天然有個紋喺度，晶體勁透，晶體勁透啊！佢係薄荷綠色啊，呢一隻超級靚啦。擺到手串啊，仲要大手串都擺到啊，因為佢 size 大。好，跟住另外仲有一隻呢一個，呢個就全綠色嘅呢一個。呢個全綠㗎，少啲紫色，冇乜紫色。嗰個係有啲紫色，呢個就冇嘅。呢個係純綠色嘅，純綠嘅。其實我覺得好吸引呢一個碗，都係一樣有個邊位。咁呢啲咧就唔扣手嘅，因為螢石咧硬度偏低，你知得4左右嘅啫嘛。所以咧佢一般嚟講，我哋做拋光打磨係好容易避不開呢一啲岩殘位㗎啦。咁盡量都拋翻靚啲㗎啦，已經。咁好啦，呢一個綠色嘅。佢都係一樣可以放到手串嘅，絕對零問題。就係咁啦。好，各位朋友，介紹到呢一度先，我哋下一轉再講。有需要嘅朋友 WhatsApp 記得 WhatsApp 67955040，個版都唔見埋，67955040。Thank you。